我係俾人 hurt 出到，你哋唔記得咗啦？你哋唔記得咗我16歲入行係一個掌聲都冇，我咬實牙根唱完嗰隻歌，每次我落台都係我啲經理人喊，喺側邊就咁忍住一路流眼淚，我就一個人自己行翻入後台，唔係一年，唔係一次，16、17、18、19去到19尾，我先開始得到你哋第一個掌聲。But that's life， 你要堅持。你想唔想？你想唔想成功？你想，唔好淨係講你想，做你想，做出嚟。邊個一生出嚟識，咁咪學咯，唔緊要噶。你要堅持。Anyway， 但係唔好怕，唔好怕新嘗試，唔好怕俾人笑。唔係睇以前，係睇以後，進步就得噶啦。